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哋而家嚟到昆明啦。咁昆明呢度呢，估唔到一個大城市裏邊呢，都有一啲比較中式、古色古香嘅酒店嘅。咁我哋今日就嚟到呢一間，而家俾大家睇睇個景色先。Banana domo jiggle jiggle, big falls, kata caverlo wiggle wiggle, nundo, bitumawana triple triple, kono, lungos e mi fiat, kala caverlo piag. 咁呢度呢，你見到啦，附近嗰啲屋呢，都已經係現代化噶啦，唯獨是呢一個片區呢，呢個酒店呢，就用緊嗰種舊式嘅建築風格嘅。咁呢度就好似嗰啲客棧咁樣啦，以前即係我哋平時睇電視劇嗰啲。呢度呢，有個可以俾大家飲茶啊，欣賞下嗰啲水塘嘅景咁樣嘅。咁係幾舒適嘅喺呢度睇，但係我唯一最後悔就冇帶個航拍機嚟呢度，咁可以喺高空咁樣影一影呢個 area。咁同埋佢呢個酒店呢，就係冇任何電梯嘅，咁變咗呢，行李拎上拎落呢，都係要行樓梯，有少少攰嘅。不過唔緊要，佢哋會幫我哋搬。咁同埋呢度呢，應該有個泳池嘅，但係今日就應該冇開放到啦，呢度冇晒水咁樣。咁我哋再睇一睇呢度嘅景觀啦，都係嗰啲古色古香嘅建築風格嚟嘅。咁當然唔計後邊啦，後面嗰啲就已經係現代嘅樓啦，雖然舊少少。咁我哋而家就即刻去我哋間房嗰度啦。咁一入到嚟間房呢，就係呢個雙人床啦，咁就係基本嘢啦。跟住呢，佢呢間房最特別呢，就係左手邊呢度啦，佢會有個台喺度俾你坐低喺度飲下茶咁嘅。咁佢上面呢，都會提供咗啲茶杯啊、茶壺同埋茶葉俾你，咁啊可以望住出邊條走廊嘅風景咁啦。咁入到嚟呢度呢，就會見到係個廁所啦。呢個位呢，其實有少少尷尬嘅，因為呢，當你沖涼嘅時候呢，其實出邊嘅人呢，可以喺側邊呢係望到你裏邊個影咁樣樣嘅。咁沖涼都還好嘅，但係你睇下右手邊呢度，呢度係廁所，即係如果你有屙屎嘅話呢，俾同房嘅人望到你呢，就其實真係有少少尷尬。咁轉眼間呢，我哋就嚟到昆明呢一個旅遊區啦。呢度呢，就係老街嚟嘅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呢度都係非常之多人啦，同埋有啲人呢就會扮嗰啲人物呢，同你影下相收錢咁嘅。咁呢度由於係非常之多人呢，我哋都係喺度行個圈啊，買少嘢呢，買少紀念品呢，我哋就會去另一度食飯噶啦。咁而家就俾大家睇一睇我哋去咗邊度買嘢啦。咁成條街唯一吸引我入去睇嘅鋪頭呢，就係呢一間啦。呢一間呢係賣嗰啲花酒啊，或者茶嗰啲酒嚟嘅。咁我哋而家飲緊呢一杯呢，就係呢個玫瑰花普洱酒呢，其實係非常之好飲嘅。你加咗冰落去飲嘅時候呢，哇，真係個味道好吸引，你會買佢。咁我本身呢，就唔係一個好中意飲酒嘅人嚟嘅，咁但係呢，就真係覺得幾好味，佢甜甜地又帶有少少酒精咁樣樣，又唔會話苦咁樣樣，所以我覺得係幾好。同埋呢，佢呢度啲酒呢，嗰啲樽呢係非常之靚啦，我個人覺得。我就係見佢咁色彩繽紛，我就俾佢係呃咗入去睇啦。咁結果飲完之後呢，就真係覺得幾好飲，所以我就買咗幾支呢一個玫瑰花普洱酒，同埋另一個唔知咩白桃烏龍酒咁樣樣嘅。咁呢，佢呢度呢就可以話直寄翻去屋企嘅，但係由於我哋嘅地址喺香港關係呢，咁佢就話冇辦法寄去香港啦。咁我就現場買酒啦，咁叫佢 pack 好啲，放翻行李篋帶翻香港。咁希望到時呢就唔好壓爛咗啦，壓爛咗大鑊啊，成個行李篋都濕晒咁樣嘅。咁所以呢，呢度就係我唯一買翻去香港嘅紀念品嚟嘅。咁我太太啊，同埋我太太個媽咪呢，佢哋都有買其他紀念品啦，就係買嗰啲玫瑰花餅啦，同埋有少少小食咁買翻去俾大家去試一試嘅。咁喺大陸呢，就好多呢啲咁樣樣嘅動物攤檔喺街度賣嘅。咁個人嚟講呢，覺得呢就唔應該幫襯呢啲無牌小販啦，因為的而且確你都唔知道嗰隻動物嗰個狀況嘅。但係呢，佢哋呢邊呢就好興咁樣樣，就放喺個市集嗰度，其實都會吸引好多人去睇嘅。我都忍唔住呢喺嗰度周圍望下，啲貓真係幾得意嘅。不過呢，就有啲呢就好似唔係話太過人性嘅，可能好多隻混落同一個籠咁樣樣。咁唔知咁樣樣大陸其實合法定唔合法嘅，我哋都係齋望下算啦。咁今集 vlog 呢，其實我哋主要呢都係喺呢個雲南嘅市區嗰度行嚟行去嘅
啫。咁今集嘅時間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呢就會去影呢一個孕婦相啦，同埋喺昆明裏邊食埋最後一餐飯呢，咁我哋就會翻香港啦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